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就會開封兩包卡包嘅，開封兩包卡包，呢包就係自製嘅，呢一包就係《霸王篇英雄龍之傳說》啦。咁呢一包咧我就係有一張 X，咁張 X 就係不定噶啦，就係星座篇所有嘅，同埋就係咁呢一包就係全藍色白卡，就必中一張 X 就係星座篇嘅，咁就係應該聽我叔講就話呢一包係賣60蚊，我嗰陣時都俾60蚊啦，買一包嘅，咁就8張啦，咁開封咗呢包先啊，張嘅 X 3、4、5、6、7，好計埋呢一張。好，月光神龍，港版銀閃，仲有呢張 X 啦，好唔好？咁我哋之後就開封埋呢一包，呢一包我就開封咗噶啦，成績都可以嘅。仲有一張公機兵，綠色卡係快啲。呢一張咁咧，仲有呢一張白色卡，5分積分卡嘅，係啦，有5分積分卡啦。呢一張應該呢一張卡，呢張卡度就係琴日都有黑嗰邊，就係買到就抽多一張啦。咁好，希望大家係樓下俾個 like 我，或者俾啲意見我啦，好唔好？今日就完啦，好，拜拜。